佢哋忽然間改變晒，佢哋忽然間變得好勇敢，變得好自信，變得可以面對好多嘅困難，甚至乎人哋要威脅佢哋，捉佢哋去坐監，甚至乎人哋要斬佢哋嘅頭，甚至乎人哋要用火燒死佢哋，佢哋都冇再改變佢哋嘅見證，就係佢哋真係相信耶穌基督復活咗。所以喺佢門徒嘅所有嘅見證入邊，我哋真係肯定一件事：耶穌嘅復活絕對係可信嘅。我哋休息一陣，翻嚟嘅時候，我哋繼續嚟討論耶穌復活嘅真實性。歡迎翻嚟節目嘅第二部分。頭先我哋講到耶穌嘅門徒嘅生命改變，就係耶穌復活嘅最好嘅見證。其實仲有一個更大嘅見證，耶穌嘅復活係真實嘅，就係我哋今日全世界嘅教會。今日全世界嘅教會係數唔晒嘅。呢啲教會嘅存在就係一個最好嘅見證嚟嘅，因為喺2000年前，當耶穌被捉咗、被釘咗十字架之後，佢啲門徒已經嚇到走晒㗎啦，根本咧當時咧係冇晒希望嘅。但係今日2000年後，竟然有咁多基督教會嘅存在，呢件事就證實咗一件事，就係耶穌嘅復活絕對係真實嘅。如果耶穌冇復活，係冇可能有今日嘅教會嘅。耶穌嘅門徒，佢哋本來從來都冇打算創立一個基督教會嘅。就算係當時佢哋跟住耶穌嘅時候，佢哋都只不過以為耶穌係彌賽亞，佢哋要跟住耶穌，希望耶穌帶嚟以色列嘅復國。但係佢哋從來冇諗到要創立一個新嘅宗教。何況當耶穌俾人捉咗、俾人釘十字架之後，佢哋更加唔會再做咁嘅事，除非佢哋真係見證咗一個事實，就係耶穌復活咗。因為耶穌復活咗，佢哋就好有信心嘅去宣揚呢個事實，而呢個耶穌復活嘅事實就變成咗今日嘅教會。所以今日當你行到街邊，當你睇到有一間一間嘅教會，當你睇到有一班又一班嘅基督徒喺教會入邊唱詩，喺教會入邊敬拜，你睇到牧師喺台上邊講道，你就見證咗一個事實，就係耶穌真係復活咗。耶穌基督嘅復活係一個千真萬確嘅事，係一個有絕對歷史證明嘅事。但係我哋今日面對好多傳媒、好多西方嘅媒體，佢哋不住嘅要挑戰呢個事實。佢哋話耶穌冇復活，佢哋話耶穌咧只不過係個人嚟嘅啫。耶穌唔係一個人咁簡單，佢唔單止係人，佢仲係一個神。2000年前，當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嘅時候，佢做咗好多嘅神蹟奇事嚟證實佢自己係神。有一次，好多人圍住耶穌，間屋都企滿晒人，根本咧就啲人咧再入唔到間屋入邊。但係咧有幾個人，佢哋帶咗一個殘廢嘅人喺床，帶住佢嚟上呢個屋頂，喺屋頂上邊咧將呢個人放低，放落耶穌嘅面前。當耶穌睇到呢班人將呢個殘廢嘅人放低喺面前嘅時候，耶穌對呢個人講咗一句話，佢話：小子，你嘅罪得赦免了。小子即係話年輕人，年輕人啊，你嘅罪已經被赦免了。當耶穌講呢句話嘅時候，耶穌就係宣告緊一件事，就係佢就係神，耶穌就係神。所以當時有好多人，當
當佢哋聽到耶穌講呢句話嘅時候，佢哋好嬲。嗰啲以色列嘅宗教分子，佢哋就想殺死耶穌。點解呢？因為佢哋覺得耶穌侮辱咗神。人係唔可以講呢句話嘅。人係唔可以同人哋講，小子，你嘅罪得赦免了。呢句話只有神先可以講嘅。點解呢？因為如果今日我得罪咗你，我只有求你原諒我。我唔可以去揾另外一個人，我同佢講，請你原諒我，因為我得罪嘅唔係佢，而係你。如果我得罪咗你，只有你先可以原諒我。今日人犯罪係得罪咗神，只有神先可以講我原諒你，只有神先可以赦免人嘅罪。所以當耶穌話小子，你嘅罪得咗赦免，亦即係話佢親自嘅宣告，佢就係神。2000年前，當耶穌喺呢個世代嘅時候，佢清楚嘅話俾我哋知，佢就係神，而且佢都清楚嘅話俾門徒知，佢會俾人釘十字架，但係佢會復活。耶穌嘅復活就證實咗佢所講嘅係真實嘅，證實咗一件事：耶穌係復活嘅神。耶穌佢有生命嘅主權，佢可以俾人釘十字架，佢都可以攞翻佢嘅生命，因為佢就係神。今日我哋要面對一個事實，你唔可以相信耶穌淨係一個人，係一個好人，或者係一個偉大嘅宗教領袖，但係唔相信耶穌係神，因為耶穌冇俾你咁嘅選擇。耶穌好清楚話俾我哋知，佢就係神。如果耶穌唔係神，但係佢話佢自己係神，咁只有得幾個可能：一係咧，耶穌係黐線嘅，耶穌係神經病嘅，佢明明係人，竟然話自己係神；或者耶穌咧係一個世界上最大嘅騙子，明明唔係神，就講到自己係神。但係我哋睇耶穌嘅生平，我哋睇耶穌點樣講嘢，我哋睇耶穌所做嘅事，所講嘅說話，我哋知道耶穌絕對唔係一個神經病人，耶穌亦都唔係一個騙子，耶穌嘅品格係好高尚嘅，所以佢唔會咁樣呃人嘅。所以我哋只有一個選擇，就係相信耶穌所講嘅，佢就係神。今日我哋嘅基督教信仰係一個好有事實根據嘅信仰。我哋相信耶穌真係為咗我哋嘅罪釘咗十字架，亦都為咗我哋嘅罪死咗，然後佢復活咗。我哋有呢個真理喺我哋嘅信仰入邊。今日我哋遇到好多嘅西方媒體，佢哋不住嘅挑戰呢個事實，而且佢哋嘅聲音好大，講到似層層，講到好似我哋基督教所信嘅係假嘅。我哋基督徒究竟應該點樣回應呢？我哋可唔可以唔理呢件事呢？由得佢哋講，我哋做翻我哋自己嘅，我哋專心喺教會崇拜就算呢？其實係唔得㗎。喺一個大眾傳播理論入邊，有一種理論呢，叫做沉默的螺旋理論。咩叫沉默的螺旋理論呢？沉默的螺旋理論係話媒體呢係有一種好大嘅影響力嘅。當媒體長時間嘅將一個信息講俾你知嘅時候呢，佢會慢慢令到你相信，以為佢所講嘅好似真嘅。特別係唔同嘅媒體都講同樣一樣嘢嘅時候咧，呢一種力量咧就會更加嘅大。所以你睇好多個廣告，佢喺電視又放，佢喺電影院都放，佢喺廣告，佢喺嗰個電台廣告入邊都放，佢喺雜誌都會放。當你長期嘅睇到同一個廣告話食咗呢樣嘢就會瘦，本來你係唔係幾信嘅？但係佢常常喺唔同嘅媒體不住嘅俾同樣嘅信息你慢慢就以為呢個好似係真。